好，呢個係中四嘅 More About Equations，咁就文字題嚟嘅，咁就隔離有個 wooden board 啦，咁啊畫咗俾你㗎啦，咁就 removing a small semicircle of radius x，咁啊呢個位啦，其實就係白色呢個位咧就 remove 咗嘅，咁啊另外咧大啲嗰個咧就喺度啦，咁啊叫你揾個 total length of the arcs，咁啊呢個位咧好容易搞錯嘅，因為就會當咗係個周界啊，咁計多咗兩節嘅，呢兩節其實係唔計，因為而家就係講個 arc，咁所以咧我哋查咗呢個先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咧就係問緊你第一條 equation 咧，問緊你咧叫你 set up 藍色個節加紅色個節咧就係10派，咁我哋用翻中二學嘅2派 r 啦，就係第一個就係大嗰隻啦，咁啊因為一半嘅啫，咁後邊咧就係2派 x 就係入邊細嗰個啦，藍色嗰條邊啦，咁啊乘翻1/2就等於10派，咁啊約咗個2先啦，跟住因為左右都可以 factorize 個派出嚟，我哋約埋佢啦，咁啊約好，咁啊變咗做 y 加 x 等於10，咁啊一式。咁啊第二個就係用個 area， 咁啊 area 咧就因為我哋嗰個係整走咗嘅 removing， 咁所以我哋用大嗰個 pi r square， 咁因為得一半啫，除翻2啦，咁啊另外減翻咧 pi r square 除翻2，咁啊等於20派，咁啊我哋一樣啦，兩邊抽個 pi 約走咗，然之後咧全部3個項都乘個2。咁啊，約走埋呢個2，好，剩翻 y square 減 x square 等於40，咁就2式啦。咁我哋個一式咧就調咗做 subject 係 y 先啦 ，y 等於10減 x，咁我哋叫3式。咁啊〜我哋下一步就可以用substitute 呢個3式 into 2式，咁就 y 就變咗做sorry 寫錯咗，應該係寫10減 x 嘅2次減 x 嘅2次等於40，咁啊100啦減20 x 加 x 2次，咁呢個 identity 嚟嘅啫。咁啊減 x 2次等於40，咁就 x 2次約走咗，咁就-20x 等於-60x 等於3，然之後咧我就將呢個 x 等於3咧，因為我哋3式已經做咗 y 做 subject 啦，咁我放翻落去咧 y 等於10減3，咁啊通常落個括號嘅。原因咧有時負得正唔記得咗，好咁所以個 solution 咧就係x 等於3啦，and y 等於7啊嘛，搞掂。